哇，啱啱配呢副眼鏡真係好 Q 暈啊！配眼鏡唔止係驗度數咁簡單，好多地方呢驗公司只學咗幾個月嘅咋。而我哋呢有請到有20幾年經驗嘅高級驗公司。除咗度數呢，我哋仲會出埋銅高、銅距等精準嘅數據，特別係呢啲漸進鏡片，差少少都唔可以㗎。哇，咁香港驗一次光咪好貴？係啊，但係我哋呢邊呢，俾你享受嘅係香港驗光嘅品質，但係俾你嘅呢就係深圳公帑嘅價錢啦。就係香港品質，深圳價錢。邊個想唔再頭暈？咁就嚟福田金鐘環預約我哋嘅高級驗公司啦！如果感興趣，可以關注我哋，亦都麻煩大家幫手點個 like， 最好幫手留言同分享。我哋嘅地址係喺會展中心 E 出口，直行上樓梯，呢度左轉，繼續行到麥當勞呢度左轉，一路行落去，到呢個路口右轉，右邊就係電梯口啦。坐電梯到36樓，要注意唔好上錯電梯，就係呢間金盈達人眼鏡工廠店啦。